到底我會唔會將我個女送佢出去讀書，而且係讀寄宿學校？其實好有趣，好多人佢哋送小朋友出去讀書，但係就冇真正去諗到底希望佢哋喺呢個教育路上面得到啲乜嘢。而我自己就會問三大問題：第一，到底寄宿學校有啲乜嘢咁特別呢？第二就係乜嘢為之好嘅教育，佢嘅本質係啲乜嘢？第三就係當你係想小朋友有呢一種好嘅教育，而寄宿學校係咪一個唯一嘅途徑呢？我自己就冇讀過寄宿學校。But I know enough people， 尤其係我契媽，佢由細到大都係喺呢啲寄宿學校嗰度成長嘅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唔係每一個喺呢啲學校畢業嘅人，佢哋都係可以擁有你想象中渴望佢哋擁有嗰種高層次嘅思維模式、視野或者格局㗎。真正 upper class 嘅人，佢哋講緊未出世嘅時候，就梗係聽緊一啲有深度嘅對話。咁但係若果你屋企係俾唔到呢啲環境，而你個小朋友又入咗呢啲學校呢，咁你就只能夠係祈禱佢可能係可以融入到呢啲嘅圈子，兼且係可以參與佢哋嘅對話。好嘅教育係可以將我哋嘅思維模式提升去到另一個層次，絕對唔係一啲死記硬背得翻嚟嘅 hard facts。我好記得有一年我去Brown University 嗰度做交流嘅時候，我好享受嗰陣時同啲同學仔一齊攞支嘢飲，坐喺草地咁樣就去傾啲乜嘢啦，就傾下可能一啲 humanities 啦，一啲 hottics 啦，嘅文化上嘅嘢啦，總之就係啲天馬行空嘅嘢。但係我好享受咁樣嘅對話，因為當你越傾，你就越能夠係可以將呢個人生睇得更透徹。跟住慢慢就可以去提升你嘅 inner self， 你亦都會係好感受到呢一度係被餵養。呢一種嘅教育就係我想我個女係得到。要培養呢一種真正 upper class 嘅氣質，咁到底係咪真係只可以透過寄宿學校呢？我覺得唔係，亦都唔需要。其實你今日就已經係可以帶你小朋友去進入一啲藝術嘅世界，無論係睇一啲劇場藝術啦，又或者係去睇一啲展覽啦，甚至其實睇多啲書，睇一啲文學嘅嘢。就已經係好幫到手，但係咁樣係唔夠㗎，因為有好多人係停留咗喺呢一個位置，就以為自己搞掂咁樣，唔夠。你需要係去討論佢，亦都要睇下其他人點樣去討論呢一啲嘅作品，去俾你自己嘅思維咧，去多啲嘅衝擊，去諗多啲嘢，睇闊啲，咁樣就可以一點一滴去累積落去。我咁講，藝術絕對係一種提升自己內在修養最 accessible 嘅一種途徑。當你嘅腦海係擁有真正嘅 intellect， 係可以有能力去欣賞到一啲內涵同埋文化，你就會發現嗰啲嘅 flashy logos、flashy brands won't impress you anymore。呢個就係我想你真正擁有嘅自由。